當你移動到投影機嘅時候咧，畫面就會散開晒㗎啦。呢個時候咧就要出翻主畫面，係啦，撳屋仔一下，然後撳中間嘅快速設定，係啦。第二就係揀手動畫面校正。好，咁而家會見到咧有個黃色點喺左上角嘅，係啦，咁就校方向啦，向右、向下。咁而家未對正晒嘅，陣間翻嚟再校。然後撳中間黑色圓點一下，就會去咗右手面，係啦。咁重複呢個動作啦，係啦，向左、向下，將白色線咧盡量近個角落。咁啊，又再撳一次中間嘅黑色圓點，去到右下角。咁都係將白色線近翻個角落頭，再撳一下中間黑色圓點，去到左下角，然後將線拉翻去角落。好，再撳一下。咁而家將白色線咧貼近個角落頭。好，再去，好，再去，好，咁就搞掂晒㗎啦。